大家要小心啲拜吓。啊，九叔啊，當年風水佬話呢個阿山好難揾，係個好月嚟嘅。冇錯。呢個月叫蜻蜓點水月，月長3丈4，實得個4；闊1丈3，實得個3。所以副壽唔可以平葬，一定要發葬。真係好嘢，九叔。發葬，師傅啊，咩叫做發葬啊？係咪法國式葬禮啊？發你個頭！九叔，拜完神啦，可以動土未啊？可以啦，開工啦！師傅啊，到底咩叫發葬啊？所謂發葬啊，就即係打掂葬。我講得啱唔啱？啱。個風水佬話咩？先人打掂，後人好掂。咁掂唔掂啊？呢20幾年嚟，我哋任家嘅生意越嚟越差，都唔知點解。係咪個風水佬同你哋任家有仇啊？有仇？先老太爺生前同佢有冇過節呢？呢幅地本來係佢嘅，先父知道係好嘢，就用一大筆錢買佢翻嚟。淨係利誘，有冇威逼啊？9成9有咧，唔係點會咁大整蠱喎？喺個蜻蜓點水月上面用啲紅毛泥冚到密一密，咁應該點啊？應該雪花蓋頂，蜻蜓點水啊嘛！棺材頭都掂唔到水，又點咩水噃？佢都算有良心，叫你20年後起棺遷葬，害你半世唔害你一世，整蠱你1代唔整蠱你18代。到啦！起釘，各位，今日係任公威勇重見天日，凡年齡36、22、35及48，屬雞屬牛者，一律轉身迴避。大家肅靜衣冠，開棺。咁樣驚動你老人家，孩兒真係不孝。九叔，呢個月仲可唔可以？蜻蜓點水，一點再點，一定唔會點翻同一位置。呢個月廢咗啦。咁點啊？我提議就地火化。火化唔得，先父生前最怕就係火噶啦。我點可以咁樣對佢呢？任老爺，事不尋常啊。點都好啦，火化就依然唔得。你有冇想到其他嘅辦法呢？好啦，暫時寄放喺義莊，盡聽日一日幫任老太爺揾個掛山地，等佢早日安息啦。好，冚翻個蓋，搬翻義莊。任老爺，你請先回啊。你兩個喺個月度燒個梅花陣香，燒成點翻嚟話俾我知啊！哦，每個份哇，20歲就死，嘥咗，益啊你啦！
燒成咁喎，走啦！我話俾師傅聽，人最怕三長兩短，香最忌兩短一長，偏偏就燒成咁。家門出此香，肯定有人香。係咪任老爺屋企啊？唔通係呢度咩？事不關己啊，己不勞心啦。咁任老爺個女會唔會受影響㗎？總之姓任嘅都有難㗎啦。啊，咁婷婷，又話事不關己，己不勞心。咁咪點同呢？救心臟人一命啊，結婚唔使落訂啊嘛。喂，公平競爭啊！好啊，師傅啊，諗下辦法啦。阿羅師傅，一早就諗緊啦，唔係使得抬副嘢翻嚟喎。副棺材有咩唔妥啊？棺材冇唔妥，驚條屍有問題啫。我都覺得有啲唔係幾妥啦。係咯，成20年都唔化。哇，發福咗喎！快啲冚翻佢！哦，準備紙筆墨刀劍。咩話？黃紙紅筆黑墨真刀木劍啊！哦，師傅啊，有用雞啊？雞，揸住啦，衰多口。咩家伙嚟㗎？墨斗啊嘛。師傅啊，彈邊度啊？彈落副棺木度。哦。喂，成副棺材彈勻佢啊！哦。人分好人壞人，屍分死屍、僵屍。人點知分好人壞人啊？仲有男人女人呢？我係壞人，唔係壞人啊！任老太爺條屍就係即將變成僵屍嘅屍。屍啊，點會變成僵屍㗎？係咯，人又點會變成壞人呢？人變做壞人就因為佢唔爭氣，屍變做僵屍呢就因為佢多啖氣。多啖氣咩意思啊？但凡人死之前谷氣、頂氣、翳氣到死，佢都會留有一道氣，積聚喺個喉嚨嗰度嘅。咁即係死唔斷氣。所以話呢，做人要爭氣，人死最緊要斷氣喎。如果死唔斷氣啊，咪盞害人害己。彈就彈啦，冇咁多聲氣。彈完過嚟話我知，千祈唔好彈漏啊！哦。哦，掂晒，睇下仲有邊度未彈？有啊，邊度啊？呢度啊！死仔啊你！呢度啊，咪走啊你啊！冇玩啦，冇玩啦！師傅，點我？哎呀！死仔揸住！哎呀！喂，你，哎呀！哎呦！喂，理唔理我㗎啦？哎呀，我係你闖出嚟嘅喎，鬼叫你用墨斗線彈我啊！喂，咁夜翻屋企啊，好容易撞鬼㗎。哎呀，而家咁嘅環境啊，我寧願撞鬼都好過見到師傅啊！喂，
分到隻死豬咁。你呢種人係最啱看而裝。